重啊！肖恩話。喂，係咪應該有綠茵女、草波上咁樣嗰啲啊 ？Hello！ 哇！個形子真係好重啊！你睇下，架單車後面重過前邊嘅。咁敷衍嘅成個形子，你再嚟試運啦！你唔識載人㗎？即係我影相黐喺度。玩完啦？好渴啦！好啊，既然大家都咁熱，我哋可以去國營寺嗰個地方啦。邊個地方？國營寺話想去嗰個廢鐵咯。冇分別㗎，你當係。不過重。